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阿明仔呢個節目嚇。今期咧就揾咗個特別嘉賓啊，就係我隔離呢一位啦嚇，即係亦都係我嘅客啊。而家成為咗業主，咁而家咧都變成咗 friend 啦嚇。我哋喺度咧飲杯嘢，想同大家傾下。咁咧呢位阿楊生啊，等你介紹下自己。係啊，大家好啊嚇。我姓楊嘅嚇，就啱啱咧，就喺今年嘅年中咧，就買咗大亞灣嘅，係大亞灣嘅樓，係啦，惠州大亞灣嘅嚇。喺去年咧，就2024年咧，咁我就因為一個朋友，佢就想過嚟買樓啦，咁就嬲埋我，咁就過嚟睇樓嘅嚇。咁喺成年當中咧，咁我哋都睇咗好幾個樓盤㗎。係啊，我話有睇咗成，我記得睇樓咧，舊年到而家真係有成年幾㗎咯喎。有啊，又真係有成年幾㗎咯喎。咁睇基本咧，大亞灣啊、惠陽啊啲樓啊，睇得七七八八，我分分鐘咧你仲熟過我咯喎。咁咧就睇咗好多啦，咁我就略略講幾個啦嚇。咁就星河丹堤啦嚇，就喺惠陽嗰邊，熱門盤。就距離高鐵站咧就係10分8分鐘車程嚇，就非常之方便嘅嚇。尤其是對於我哋香港過嚟嘅嚇，因為我本身咧我就係住新界區嘅嚇，咁我就幾個口岸過嚟都好方便嘅啊。深圳灣啊、福田啊、皇崗啊、羅湖啊，我都好方便嘅。咁平時最多喺邊個關口過關多啲啊？我一般福田啦嚇，福田因為過關容易啲啊嘛，少人啊嘛嚇，同埋一出去咧，咁我就可以坐地鐵咯。坐地鐵係啦，到沙田站直落。係啦，咁全程都係1個鐘頭，咁就過到嚟啦，過到嚟深圳嘅坪山14號沙田站咯。咁跟住就 call 架的過嚟都係10零分鐘，即係好方便，好方便。即係你都中意搭地鐵喎？地鐵 OK 㗎，因為平啊嘛。最主要就係嗰個交通成本啊，就係咁。因為我坐程高鐵，我都要40-50蚊，咁我坐地鐵10蚊，咁就過到嚟坪山呢邊啦。再打的過嚟10零蚊咁樣，係咪啊？咁就好方便，好方便。咁同埋咧，我最當初我過嚟咧就唔止睇星河丹堤嘅，咁又喺惠陽啦。首先講惠陽啦，惠陽有睇過長通禧園啦。而家我哋就坐喺長通禧園樓下啦，係個茶廳啊，係啦，係呢度長通禧園，係啊咁咯。大華悅庭啊，萬科民巷啊，嗰啲我全部都睇過晒嘅嚇。咁就再過嚟大亞灣呢邊，大亞灣咧，咁我就睇過你即係佢哋而家即係林森一線啦嚇，就係國韻雍庭啊，大中華啊，最出名啊唔使講啦，錦繡1號啦，係咪？但係錦繡1號就單價都去到14,500蚊，可能都唔止添。係，而家都係呢個價，而家都有有新盤喺度賣緊。咁就跟住再入少少啦，係咪？就去到西區呢邊啦，大亞灣西區，亦都係我喺呢1年裏面，我好相信就係大亞灣最旺嘅，就係呢個萬達廣場。係萬達廣場。大亞灣咧，成個大亞灣咧，唔好話最旺啦，最起碼咧最出名係呢個萬達廣場。佢嗰度就唔大嘅，但係咧，即係啲鋪咧，即係一間吉鋪都冇。係。咁咧，阿明仔咧，咁佢都好好啊，就全程就車我車出車入，又過嚟福田接我嚇。係啊，我記得都好似係接過有幾次。係啊，有一次深圳灣添，真係遠啦呢個地方嚇，再過嚟咁樣，但係都唔緊要嘅嚇，即係明仔真係好好嘅。
咁跟住咁到最後咧，咁亦都睇埋呢個喺大亞灣西區嘅，就呢個叫做泰豐木馬湖。木馬湖，泰豐木馬湖萬達廣場隔離。係咁咧，我喺大亞灣咧睇咗都幾個樓盤，德州朗斯啊，城央印象啊嚇，但係當阿明仔帶我去到木馬湖嘅時候，哇！完全係真係靚到不得了，真係靚到不得了嚇！佢個社區又靚嚇，物業管理又管理得好，又乾淨又企理。嚟到呢度啦，我又想問一問啦，係因為咧之前咧有啲業主啦就話啦，都有啲 YouTuber 啦喺片度話投訴啦，話木馬湖啲物業管理啦，話有啲渣啦，即係你自己感受咧，你覺得點啊？泰豐木馬湖咧，佢嘅物業公司咧就係好出名嘅，叫做金地物業。係金地。咁啊，確實咧，我木馬湖嘅金地物業咧，嗰個物業費咧喺大亞灣嚟講係最貴嘅。3個3。係啦，3個幾啦，3個2、3係啦，最好都萬科嗰啲都係呢啲價。係啦，咁咧，但係咧佢個物業好好嘅喎。即係譬如我有乜嘢，我第一時間 call 佢，佢第一時間就過嚟協助㗎啦。係啦，嗰啲管家又好好所以金地我暫時我係認同佢係合格嘅。係合格，係 OK 嘅當然啦，你俾得呢個價錢，如果佢俾翻唔到呢個 service 我哋嘅話咧，我係會勁投訴㗎。係啊。出片插佢。係啊，但係我到而家我都未投訴過佢同埋啱呢個11國慶呢個物業公司咧，又喺個社區咧就搞咗好多嘅 function，即係好多嘅活動啊。係啊，就讓好多即係讓我哋嘅業主咧，就即係啲小朋友啊各方面，即係好多嘢玩好開心。即係真係翻到屋企有家嘅感覺嘅，就係咁咯。咁咧，我喺惠州、大亞灣、惠陽咧，其實咧，阿明仔咧，我同阿明仔成交咗2套嘅。係，楊生幫襯我咧，買咗2個單位嘅。係啦，咁就講唔講出嚟好啊？片尾再講啦，而家等大家估下先。好。咁我又有個問題想問下楊生啦嚇，因為咧你睇得萬達隔離啦，因為我記得萬達隔離咧，幾乎嗰啲盤咧你睇晒嘅，華發啦比較出名啦，華發首府啦，朗斯綠園啦，木馬湖啦，咁而家所知第一套啦嚇。大家知啊，楊生就買咗木馬湖啦，而且而家咧，因為喺你爆咗出嚟咯唔好意思，講快咗添，咁都感受過佢嘅一啲物業啦，同埋咧佢住喺嗰度啦，都非常之舒服啦嚇。咁點解最終睇咗咁多嘅盤啦？我記得當時啦，除咗華發啦，即係嗰個朗斯綠園啦，你都好中意啦。咁點解最終揀喺呢一個盤咧？乜嘢原因咧？我自己個人意見，就我係覺得就係德州朗斯佢嘅樓盤係好嘅，位置都非常優越，係遺憾嘅就係佢樓下周邊嘅配套係冇嘅，咁就呢個係即係尤其是我哋香港上到嚟，即係好似即係我住圍村嘅，好似入到圍村咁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下下要，譬如我哋要去市區，譬如要去屯門市中心啊，元朗廣場啊，甚至乎上水廣場啊，即係我哋好似要從一個圍村入邊係咩都冇嘅咯咁當然佢個萬達亦都好近嘅。咁但係如果你近嘅意思就係你要揸車咯，或者你要有部電瓶車咯，
係啦咁你就覺得會近咯，幾分鐘咯。但係如果你行路咧就大鑊啦，就行餐死啦。係啦，即係你肚餓，你想食啲嘢，點好咧？係咪啊？你想買件衫，或者突然之間屋企打爛咗隻碗，你想即時落街去嗰啲超市嗰度買碗碟碟，係冇咯，係好難揾得到嚇。咁當然佢對面都有啲商鋪嘅，不過就唔係太多咯嚇。所以如果你係唔介意德州朗斯，佢樓下即係目前係啦，目前暫時係對呢啲商圈稀缺咧，就唔好考慮咯嚇。咁但係個樓盤確實係真係靚嘅，因為佢個大露台真係話6.8米啊，係咪啊？有啲去到7.幾米，即係燒嘢食都得啊，誇張，係啊，誇張同埋佢係板樓設計咯，全程向南咯，即係呢啲我都睇過，我都係 OK， 我曾經都係想買嘅，咁但係即係屋企人亦都最後去過就會覺得你真係如果你要想買嘢啊，平時日常生活啊，好似咁樣落街飲杯奶茶，你唔使諗咯，係唔會有咯，就係咁咯。咁咪有叫嗰啲美團外賣咯嚇，都好方便嘅，都方便嘅，都有嘢食嘅。咁華發咧華發個樓盤係靚嘅嚇，因為始終華發大家都知道。佢始終係珠海係 No.1 嘅開發商嚇，佢啲質素亦都係靚嘅 OK 嘅。但係我去過咧，唯一又係遺憾嘅就係佢離嗰條高鐵站啊，太近啦。咁太近咧，就形成咧我喺嗰邊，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啊。就唔係太適合我咯，咁當然都好多人都好中意嘅，同埋加上我知道啊明仔，因為我成日都又間唔中都有睇 YouTube 嘅，就佢喺今年咧華發都做咗好多嘅政策，就即係送家私家電啊，係開發商送喎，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因為即係講真，你使少1蚊。你就真係使少1蚊㗎嘛！你唔好諗住上嚟買間屋就咁買間屋就得㗎咯喎！你要嚟緊，你要好多嗰啲垃垃圾雜瑣碎啊！碗碗碟碟啊，係咪啊？大型啲嗰啲家私家電啊，係咪啊？你想普普通通嘅家私，你全屋當你3房1廳，你都要圍到萬幾2萬蚊啦，點都睇咩質素咯，即係平啊！係咪啊？但係如果你話要去到嗰啲芝華士嗰啲一張梳化都皮幾嘢啦，係啦，咁樣咯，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就係樓盤就係百貨百客咯，點為之百貨百客？咁好，即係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咯，就係咁咯，咁你唔中意都有人中意嘅，就係咁。但係如果你話對於我嚟講，就華發就我最終我都係冇要到嘅，係啦，就係咁咯。係啦，呢三個其實比較之下咧，講真都係木馬湖最啱你心水啦。當時我記得唔止，仲有一個樓盤係嗰個遲啲先講啊嘛。木馬湖最啱心水啊嘛。但係其實如果目前嚟計咧，即係你覺得嚇？木馬湖呢個盤，因為我記得當時買咧價錢係9000零1萬鬆啲啦嚇個價單。你覺得而家你住落啦，佢值唔值呢個價咧？你自己感覺？如果你問我，你今日問我咧，我可以話俾你聽，絕對值。最大嘅原因就係因為我係香港土生土長，我係好明白，當你有一個家庭。你有小朋友嘅時候，係你要栽培佢，你要幫佢去籌謀好多嘅學校。木馬湖當然佢最大嘅優勢就係有一所貴族學校。呢間貴族學校咧，佢前身咧，我冇記錯叫做北大
係北京大學㗎係北京大學同埋培文學校，係啦。咁而家就改咗名啦，叫培雅學校。係啦，係啦。咁就佢唔平㗎學費，係啊，係啊，都10幾萬啦。一年啦，一年啦，係咪啊？一年。咁貴族學校喎，即係名校咯。我哋香港叫名校。喂，但係阿楊生，你個仔又唔喺度讀書喎，你點解諗呢一樣啊？因為你有名校嘅樓盤，必定個價格係唔會點樣跌落去嘅。係嗱，好似以香港為例啦。如果香港人好多知道，其實如果接近名校嘅屋苑咧，係好難跌㗎。同埋有好多父母咧，佢為咗仔女咧要讀嗰間咧，佢會去揾附近嘅樓盤，或者去租啊，或者係睇下有冇啲親戚朋友啊，就去掛一個水費電費啊，即係呢啲咁樣去做證明啊。係啊，就係要讀嗰所學校。咁既然今日你大亞灣你嗰啲樓盤大家啲價錢其實都差唔多，係咪啊？即係8000靚嘅樓盤8000零蚊，咁啊去到萬幾蚊，咁我點解唔揾一個樓盤？佢係有所貴族學校，同埋唔止㗎，佢啲公立學校都係數一數二嘅公立學校。係咪啊？咁啊，加上個地理位置，地理話萬達商場喺隔離喎，幾百米我行路，我翻親嚟我行路過去嘅，係咪啊？幾分鐘我就行到去萬達咯，係咪啊？跟住益田假日廣場我就行10零分鐘，有時食飽飯我就行下去到益田假日廣場。我哋仲去過幾次嗰個翡翠山嗰度。飲嘢啦，啤佢啦，去過幾次啦，我記得有2、3次啦，夜晚啦嚇。係啊，喺嗰度嗰條酒吧街。係啊，個幾大商場，我記得你都去過咯嗬。係啊，吳越廣場啊，吳越廣場都去過啦嚇。同埋咧，最主要咧係乾淨啊。係啊，即係如果你用7000幾蚊，你揾一個樓盤嚇，佢附近係你覺得係唔舒服嘅，即係唔係好，即係街道唔係好企理嘅。咁我相信會後悔咯，係咪啊？即係你話佢改善，都會有嘅，不過要慢慢嚟咯。但係我唔係喎，我買萬達商圈嗰邊，我唔使諗喎，而家係咁就係咁喎，係咪啊？同埋佢會不斷改善喎。你知道而家國家係好好噶嘛，係咪啊？對每一個地方係即係會好完善㗎，做啲措施。係咪啊？就係所以其實呢個因為國家嘅政策啊，對人民好，所以我喺香港我都上嚟惠州買樓咯，就係咁咯。同埋真係好方便，你一程地鐵跟住高鐵啊，仲有我好似聽講2027年係咪深汕高鐵好快去到羅湖北？深汕高鐵就喺深圳嘅南山區有個叫西麗總站，即係深圳灣關口咧有13號線咧係可以直駁嘅。咁咧佢個終點站咧就喺深圳嘅第11個區啦嚇，叫做深汕合作區，終點站喺嗰度嘅。咁啱咧，我哋嘅惠州咧就喺中間位，有個叫惠陽站嘅。咁佢喺深圳嘅坪山區咧都會停一站嘅。第時咧喺羅湖有個羅湖北站。咁羅湖北站咧，佢嘅位置咧就喺清水河嗰附近嘅，而家有地鐵噶啦，起緊噶啦，就喺嗰一帶嘅。如果第時通咗之後咧，呢一個喺西麗站，如果到惠州咧，全程咧，你預佢3個字啦，即係因為官方估計下，全程咧喺西麗站到深汕總站咧，全程係半粒鐘，因為佢每小時最高時速咧360公里每小時，係好快嘅。如果第時喺羅湖過關咧，或者甚至乎啦，你福田過關，你搭地鐵去羅湖過嚟，全程喺深圳到惠州分分鐘咧唔使半粒鐘搞掂晒，所以係好方便。咁我又想問啦，如果從惠陽呢條超級高鐵過到去西麗站，30分鐘到啊？唔使，即係預計下，因為我哋惠州係中間位嘅，咁咧佢官方咧就預計啦，喺頭站到尾站，即係深汕嘅總站
全程半粒鐘。咁我喺中間位，我估計3個字，即係15分鐘可以到呢個西麗總站，10分鐘到羅湖北站。咁我估最終嘅時間咧唔會爭得太遠，因為點解咧？而家已經係通咗一條咧，就係喺12年嗰陣時啦，通咗呢個廈深高鐵，就係而家嗰條線喺惠陽站到深圳北，同埋咧可以直落西九嘅。咁而家喺惠陽站咧直落深圳北咧，嗱我搭過嘅，全程咧佢有啲班次咧快啲咧19分鐘，有啲慢啲咧21都可以到。咁我哋預估呢個時間咧係 OK 嘅，因為我哋新開呢條深圳高鐵咧，佢最高時速咧360公里每小時。咁我哋而家現成嘅呢一條咧，最高時速係得280每小時，所以咧15分鐘到西麗總站咧係合理嘅，係即係最多我估都唔會超過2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其實係完全可以滿足到即係半粒鐘嘅生活圈啦。喺譬如話你第時喺深圳灣過關啊，半粒鐘內就可以到惠州噶啦。因為惠陽站咧，可能大家如果未嚟過惠州，可能唔知其實惠陽站咧去我哋嘅沙田第站啦，你預佢差唔多5-6個字到啦。去萬達廣場呢啲咧10零分鐘啦，都係可以到嘅。即係哇！如果聽阿明仔聽你咁講，如果你喺深圳灣，跟住就過咗深圳灣之後，再坐地鐵13號線13號線，因為而家我記得喺舊年年尾係通咗㗎嘛。喺直情喺關口入邊係可以搭出去㗎啦嘛。咁就過去西麗站，就轉高鐵，係咪啊？就再過嚟惠陽站，係咪咁？惠陽站，哇，好方便喎！咁如果係咁嘅話，對屯門、元朗係啦，天水圍甚至係啦，天水圍啊、洪水橋啊、廈村鄉嘅朋友，哇，真係好方便喎！係咪啊？即係你諗下，我過到嚟，譬如我太豐木馬湖，我都係講緊唔使8-1萬啊，8-1-2萬，我冇記錯，我都唔好記得啦。係啊，因為都成交咗差唔多都有半年啦。差唔多啦，而家都住入去㗎啦。係啊，咁咧就過到嚟，哇！真係好方便咯。即係你買個109方，係咪啊？4房1廳，即係真係係啊，咁就係4房2廳，係啊。哇！同埋即係真係好方便，即係唔係講少。順便我又想問一問啦，因為我記得係楊生你啦，你有去珠海啦、中山啦，都行過下啦嚇。即係有北上買樓呢個諗法之後啦，都去行過下啦。咁點解最終咧，即係會嚟到惠州啦嚇？點解嘅？因為咧，我記得啦嚇，我自己印象嚇，因為咧你喺譬如話喺新界啦，譬如話如果喺屯門啊、元朗嗰一班啊，其實喺深圳灣過關咧嚟惠州咧，其實比較遠嘅。咁如果去中山啊，甚至乎珠海、直情港珠澳啊，係啦，拱北落啊嗰啲啊，就方便好多啊！咁點解仲肯嚟到惠州咧？因乜解救咧？可能係嗱，最主要就係一個交通啦。嚇，交通咧，其實實不相瞞，我唔係好中意坐巴士。嚇，如果你要我坐車，其實我首要條件就係，如果我坐巴士，我無論天水圍或者屯門，我要坐巴士去到咩喎？去到赤鱲角嗰邊，即係嗰個中轉站啊！中轉站係啦，跟住再轉車就要即係行條大橋就過去關口，即係咁樣。即係我坐巴士我就覺得咧個時間永遠都好長㗎喎，坐極都未到喎。呢個係我自己嘅問題啦。第二就係話，如果我港車北上，我自己揸車係而家好多香港人都。港車北上係咪？咁亦都我身邊都有啲朋友係買珠海、買中山嘅嚇。但係如果你講緊，當我真正年紀大，去到65歲啦，係咪嚇？係咪真係會繼續揸車咧？呢個第一。第二，你個成本係高咗嘅喎，你嘅交通成本啊，我過嚟惠州。我交通成本好平嘅啫喎，嗱我略講啦，係咪？我福田口
我過咗關，我10蚊雞，我就去到沙田地鐵口。如果到咗60咧，免費。係啦，啊，坐地鐵免費嘅，因為佢屏山都係屬於深圳嘅。係。咁跟住又再從喺屏山區再打架的10零分鐘，係咪啊？先至10零蚊。咁我覺得呢個成本對我嚟講係年紀大咗，係咪啊？因為到你年紀大嘅時候，你要好多使費㗎。阿明仔，呢個係真㗎，因為我父母都係好多使費，唔好講啊。即係我哋有時我哋要睇嘢咧，我哋要長遠睇嘅。你要睇就要睇前人，佢所經過嘅階段、經歷過嘅階段，係咪啊？好似阿明仔，係咪啊？你後生可為，大把前途，先得嗰20幾歲仔，係咪啊？即係你唔會諗住自己會有病有痛咯。係。當你有一日你有病有痛嘅時候，係咪啊？咁你嘅醫療開支又係一筆錢，係咪啊？醫療開支包括中醫，包括西醫，包括所有嘅所謂叫做能夠幫到自己嘅補品，係咪啊？全部都係要錢，係咪啊？咁我會覺得就係有一啲錢應慳就要慳咯，就係咁樣咯。仲有啊，若果你哋要選擇過嚟惠州買樓咧，即係好似我咁樣啦，我自己選擇過嚟惠州買樓啦，我第一時間我就會點做咧？我就一定要喺呢度買份醫保，醫保幾百蚊一年，係咪啊？你唔好理佢，你又起碼有份醫保先，即係叫做幫輕下啲啦，係咪？順便提一提，呢個醫保咧，佢係冇任何限制嘅，香港人都買得嘅，但係前提咧，你要有個居住證。咁呢個居住證咧，如果你買樓咧，就直接攞個房產證，即時就出到噶啦。如果唔買樓咧，都辦到嘅。咁咧要喺度租樓滿半年就 OK 嘅啦，就可以辦到呢個居住證。咁而家咧呢個醫保咧400零蚊一年啫，就算你70歲、80歲、90歲都係可以買嘅，呢個冇任何限制嘅。同埋加上咧，你上得嚟買樓咧，即係趁後生咧，唔單止要喺國內，你買咗樓，你有產業啦，你就買份醫保，都要喺香港都要考慮要有一份保障俾自己咯。香港咁而家嘅國內咧係全部可以得嘅，3甲醫院又得嘅。同埋而家嘅3甲醫院咧，你唔好諗住係20年前嗰啲醫院好落後咯。而家嘅醫院咧，國內嘅3甲醫院係好靚㗎，服務好好㗎，醫療水平係一流嘅水準就係咁咯。同埋咧，其實我自己即係其實我都40幾歲啦，係咪？即係我都有兒有女嘅咁其實我都成日我都覺得一樣嘢，無論做父母去置業又好，或者係而家好似阿明仔呢啲年青人20幾歲仔，係咪啊？其實我係建議係應該要喺國內置下業咯，尤其是喺大灣區大灣區係國家重點打造㗎，係咪啊？粵港澳大灣區，粵港澳大灣區9個城市係2個經濟特區，係好重要㗎咁惠州係其中一個啦，係咪？咁變相嚟講咧，我認為咧，後生仔係應該要趁後生要去拼就過嚟惠州呢邊因為佢鄰近就係深圳，要記住點解你頭先問我個問題，我唔會選擇珠海同埋中山咧。第一就係我嘅交通費成本高咗，係咪？第二佢確實佢周邊係冇咩一線城市即係我隔離就係一線城市啦，就係深圳啦。即係好老實講，係咪啊？同埋我就算我喺深圳，我好多朋友，我去朋友約我食飯，我轉頭我揸架車，或者我搭地鐵，我已經翻到嚟屋企啦，係咪啊？呢個係最重要嘅。同埋我係同埋一樣嘢就係我深圳真係好多朋友，好多親戚。即係我珠海、中山亦係一個問題，就係我係冇乜親戚朋友，所以我都唔會選擇嗰邊咯。就算嗰邊幾好，我都係唔會選擇咯。最主要就要睇自己。同埋咧，我記得咧，我曾經有個其他啲客都有講過嘅。
佢係同我講咧，佢話咧佢喺香港，佢話咧譬如話上晝啦，今日放假啦，瞓到10點零啦，就快中午啦，想食完個晏就上嚟睇樓啦。如果係想去睇中山樓咧，即日來回唔掂嘅。咁我記得咧，阿楊生咧好多時咧，我睇過啦，有時啦三鄉啊，中山啊，三鄉啊，有時好多時咧下晝瞓醒，喂阿明仔睇樓喎，即日下晝翻嚟到惠州睇完樓，到夜晚7、8點又翻去。係啊係啊，嚇，因為咧好方便咯。我識阿楊生咁耐咧，未試過一朝早早過嚟睇樓嘅，都係去到咧11、2點啊，2點幾嚟到睇完樓食個飯甚至乎咧喺啲夜市攤頭下飲杯嘢，洗個腳按個摩咁樣咯，係咪啊？就翻去啦。係啊，但係可以做到嘅。咁咧，如果去中山咧，因為我有聽過唔同客講啦，佢話如果即日來回咧有啲難，唔係話做唔到，係比較趕時間，因為咧要就翻咧多數中山要就翻呢一啲中港巴啦你就翻佢時間翻到就比較難，因為你無論點啦，你去到中山咧點都要睇地方啦有啲地方咧喺香港去到咧有成3個幾鐘就比較遠嘅。咁咧而家我哋惠州咧都有通咗啲惠州直達太子地鐵站嘅直通巴士啦，咁全程咧都係2個鐘啦，有時唔塞車咧唔使2個鐘都可以到嘅，我覺得都還算方便啦，都係近呢幾個月通班次又比較少啲啦，一日咧係得2班來回係啦，就係咁啦。咁啊，所以咧，即係其實我最終我選擇惠州咧，其實係真係有幾個最重要嘅原因喺度嘅。第一，我嘅交通成本係低咗嘅第二就係我嘅親戚朋友冚唪唥喺深圳即係我哋相聚約出嚟會比較簡單容易咯，係咪啊？就係咁咯。有時候我喺深圳，我食完飯，我啲朋友車我翻嚟添佢話好快㗎咋你惠州大灣好快㗎咋係啊，我20分鐘就到㗎啦，就係咁咯，係嘛？即係好快咯咁就真係要在乎於自己嘅決定咯，就係咁咯要唔要同大家開估下我另外一個樓盤買咗邊個？係啊，另外一個樓盤開估下啦嗱，其實咧呢個盤咧係深圳最靚嘅開發商都比較熱門嘅嗱，因為你逢親嚟到萬達廣場睇樓啦，或者係惠陽高鐵站啦，其實都係嚟惠州睇樓高端盤之中咧必睇嘅嗱，星河單體啦。咁相信咧星河呢個發展商咧，如果有成日過深圳玩嘅朋友仔咧，可能都知嘅。喺福田咧有個即係福田購物公園站啦，嗰度咧有個 Coco Park 就係星河噶啦，呢個發展商啦。咁惠州呢個星河單體咧，其實我都拍過唔少片嘅幾乎咧話係咧近住惠陽高鐵站啦，同埋咧直通香港嘅直通巴啦，都開齊晒噶啦。而且咧業主食堂湖景自帶嘅 Coco Garden 商場配套最成熟噶啦。又講下啦點解要揀呢個盤咧？其實佢哋都有啲共通點嘅共通點就係兩個開發商都係喺廣東省非常出名嘅喺廣東地區深圳惠州廣州係非常出名嘅星河集團泰豐集團第二樣嘢就係咧，佢哋有一個獨特之處就係個樓盤裡面都有湖呢個湖咧，你唔好睇小佢喎，你會好舒服即係你會喺個湖邊嗰度行你所有喺香港嘅壓力，你翻到嚟，你會令到自己係好減壓咯好舒服咯，啲風吹埋嚟，你唔使去到海邊各方面，一個湖佢可以帶出一個大自然嘅氣氛俾自己，呢種感覺係咪啊？即係好多人點解佢中意去行山各方面，佢咪就係要大自然咯，係咪啊？但係我唔需要喎。你喺惠陽大亞灣，你有邊個樓盤係真正有個湖有，都有一個，我冇記錯就係呢個木雲溪谷木雲溪谷
牧民溪谷都靚，係好靚，非常之靚。呢個樓盤都 OK，但係佢單價真係確實真係仲貴過星河丹堤。咁我咧到最後咧，我就選擇呢個星河丹堤咧，就係有湖啦，係咪？離高鐵站幾分鐘啦，一個百萬社區啦，樓盤嘅質素好緊要嘅喎，嚇！你喺呢度地區，你邊一度地區你買樓，你梗係買啲出名㗎啦，你起碼即係我哋講得白啲，鋼筋都靚啲係嘛，石屎都靚啲係嘛，冇甩皮甩骨啦，大佬係咪先？即係我哋係要咁咯，喺香港辛苦翻工做嘢，翻到嚟你買個樓盤仲要受氣，係咪啊？又要受物業管理氣。又要樓宇質素問題有問題，又有啖氣，即係唔會你唔想咁樣咯。你翻到嚟你係要享受噶嘛，係咪啊？你希望即係我哋成日講安家置業啊嘛，係咪先？咁你就要有一個樓盤要好咯，係令到自己舒服咯。星河丹堤都唔平㗎，我記得我同你買成交都要差唔多12000幾。係12000幾，爭少少13000。係啊，但係我覺得係值嘅，完全係值嘅。值喺邊度先？值喺個樓盤嘅質素咯，係咪啊？開發商嘅名氣咯，嗰邊嘅地點啊，好優質啊，係咪啊？隔離就係高鐵站啊，係咪先？就係咁咯，呢個好方便咯。你一落街咩 KFC 啊，麥當勞啊，咩超市啊。哇！隔離旁邊天虹大潤發哇乜嘢都有，仲要佢自帶一個係咪星河高Garden 呢個商場係咪啊？即係你會有好多，你會感覺係好舒服、好方便咯，係咪啊？仲有佢又自帶又有會所，哇足球場籃球場健身室哇乜嘢都有。係咪啊？我俾多2-3千蚊一方，我翻到嚟我有咁嘅設施，係咪啊？有咁嘅商圈，係咪啊？飲食又 OK，係咪啊？如果我話喂我9000蚊，我買一個樓盤，係咪啊？周邊乜嘢都冇嘅，各方面唔齊全嘅，咁當然我頭先都係嗰句㗎啦，百貨百客。係每個人選擇唔同咯，佢嘅需要唔同咯。有啲人可能佢嘅經濟能力係咪啊？佢係圍繞我想買層樓都係80-90萬。有啲佢嘅經濟能力好啲，想買112萬、145萬嘅，係咪啊？亦都有，就係咁咯。但係咧，我留意咗一樣嘢就係咧，呢兩個樓盤咧又有同一個特質嘅喎。嗱，你有冇發覺一樣嘢咧？喺大亞灣，我睇咗咁多樓盤啦，大亞灣又好，惠陽又好啦，好多現樓嘅樓盤，比較2-3線嘅質素嘅樓盤，佢哋個成交係現樓喎，成交唔係好高嘅喎，佢價單好吸引啊，7-8千蚊一方一平好吸引，好吸引，但係咧。我發覺咧，點解咧？星河丹堤同埋木馬湖，我買呢兩個樓盤，佢仲不斷起緊。係不斷起緊，不斷有成交喎。星河丹堤仲未交樓嘅，佢 T 區仲未交樓，仲要過多一排。你買嗰陣時都係喺度起緊，喺度喐緊。有幾座咧，仲未起到頂。嗰陣時點解會有信心咧？嗱，即係譬如話呢啲樓花，點解會咁夠驚去買佢咧？嗱，因為咧，我確實睇到咧，佢又唔係好大型。係。你話咩恒大碧桂園嗰啲大到咁樣咧，真係驚㗎喎。佢大得滯，你又未必會覺得會好安全㗎喎，係咪啊？係。咁呢啲開發商亦都反映話咗俾你聽，佢真係出咗事啦，係咪？咁但係咧。佢星河，你唔會覺你嘅感覺就係佢仲不斷起緊喎，係咪啊？泰豐木馬湖又係不斷起緊喎，佢仲要係我每個禮拜都會翻上嚟嘅，就逗留2日1夜嘅。我一望落去樓下咧，哇！
啲人開工咧百幾人喺度乒乒乓乓嘅喎。你講係而家木馬湖嘅5期。係啦，木馬湖嘅5期啦，星河都係嘭嘭聲嘅係喎。我翻去星河單堤咧，我有時翻去執下嘢啊，成啦，因為我有啲寶物咧，我都擺咗喺，我特登喺香港抽過嚟擺嘅嚇。即係我喺香港，即係我有啲運動咧，我年輕嘅時候咧，我就即係攞好多獎嘅。咁我就將啲獎杯啊、獎牌啊，我就冚唪唥咧，我就帶咗翻上嚟，我就擠塞其實晒入去。即係咧，你翻到嚟咧，你會見到咧個樓盤咧係嘭嘭聲起嘅喎。咁咧你落到樓下咧，你會見到咧嗰啲sales 啊。哇！不斷一批人又一批人咁樣帶人嚟睇嘅喎，咁樣咯。即係我會發現一樣嘢，點解啲人成日講啊，話咩大亞灣啊、惠陽啊、鬼城啊，樓盤冇人要啊。嗱我自己覺得啊，我唔會考慮呢樣嘢㗎。點解？我淨係考慮一樣嘢就係。如果你今日有能力，你嘅經濟能力許可，係咪啊？你要買啲嘢喺手咯，嚇！尤其是我哋香港人成日都會覺得一樣嘢就係磚頭最值錢嘅，係咪啊？跟住就到黃金嘅，跟住就其他嗰啲唔好計啦，係咪啊？嚇！股票都會賺錢，亦都有人輸到趴街。係咪啊？啊！你買架車，買架靚車，一架 Benz 百幾萬落地，係咪啊？到頭來可能10年之後值10零20萬，即係佢個貶值得好快啊！就係咁。但係你買磚頭，你唔會覺得係會貶值咯？你價當然每一個年代時間佢都會有起有跌，有高有低，係咪啊？呢個唔緊要㗎嚇。磚頭係永遠係對我哋嚟講係最安全、最有信心，因為你要有個家啊嘛，係咪啊？就算你唔好話愛嚟投資啊，你愛嚟住，係咪啊？你冇屋企唔通瞓街咩？啱唔啱啊？冇可能㗎。咁我就會覺得就係話，你過嚟惠州買咗樓，呢個就係你嘅資產。無論後生仔啊，可以咪供咯，係咪啊？20年啊，25年啊，俾一個時間俾自己啊，喺國內啊，而家粵港大灣區啊，惠州呢個城市啊，去買落嚟，20年之後係咪啊？你係自己㗎啦，真真正正自己㗎啦，係咪啊？勤勤力力係咪啊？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你要明白。我唔理你係靚樓盤好，唔靚樓盤又好，百萬大盤又好，你只要買落嚟，就係真真正正係自己嘅資產。咁當然啦，係咪啊？咁當你要決定買嘅時候，我都係嗰句㗎啦。啊，即係最好就係揀啲比較大型啲嘅樓盤咯。大型啲啊，大型啲咯。因為點解我會咁講咧？大型啲嘅樓盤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喎，就係你可以喺自己嘅樓盤裏面去散步啊，去玩啊。即係你唔使下下個樓盤得個細細，你啲樓。你有4、5棟、6、7棟，咁你個花園又唔係樓下唔係好大，你落去行嚇，又係行嚟行去，呢度就望到對面啦，嗰度又望到呢度啦。但係我唔係喎，我喺星河，我喺木馬湖，我係望唔到前面咯，我望極都唔知道個終點喺邊咯，你明唔明啊？即係大到咁嘅喎，係咪啊？咁呢個就形成我覺得就係好舒服咯，入屋寧靜。出則繁華，係出則繁華，就係咁嘅理念咯嚇。點解我哋香港好多人佢都買好多大型嘅樓盤啊？有啲買啲 house， 即係我哋嘅獨立屋，係咪啊？你好似西貢，係咪啊？西貢咁你一個大樓盤啊，入邊有一個好靚嘅自帶嘅花園啊，乜嘢剩啊？好似我哋新界錦繡花園嗰啲，哇！入邊真係你真係拖隻寶貝啊，即係講緊拖隻狗仔啊，你都會唔使拖出街咯。你喺個樓盤嗰度帶佢去散步啊，去玩啊，係咪啊？喺個湖邊嗰度唞下涼啊，OK 嘅，係 OK 嘅，就係咁咯。
咁咧阿楊生啦，當時揾我買啦嚇，亦都有即係因為買新樓啦，又因為我成日拍片都有講啦，又俾咗一啲額外優惠啦。楊生係咪真係攞到先？有嘅，係嘅，係啦嗱，阿明仔咧，如果咧經過呢條片咧，唔好信我嚇，我只係帶出一個問題，就係阿明仔佢對我由當初我識佢嘅承諾到今日，佢係交足功課，係真係交足功課嘅嚇，就係咁咯嚇。我屋企三部冷氣都係阿明哥送嘅，多謝晒，多謝晒，多謝啦，客氣，係啊，多謝。因為咧，即係我份人啦，我就比較隨和啲嘅，即係中意啦，即係你成交前啦嚇，即係有乜我就講好啦嚇，即係我唔中意話有到成交完啊，又呢樣又嗰樣又變咗，又唔中意嘅，即係之所以咧有咁多客咧，即係成交完啦，做埋業主喺度住啦，大家都變成 friend 啦，間中。楊生嚟親都，喂，明仔喺邊度啊？食下飯啦，去飲杯嘢啦。即係而家慢慢我哋都好熟啦，而家直情係 friend 咁啦。因為佢而家都成日上嚟㗎啦，所以咧即係我覺得就係咁咯，即係最起碼有始有終啦嚇，講得出嘅嘢咧要做到咯。同埋咧，我想片尾啦，我都想講一樣嘢，就係阿明仔咧，確係一個盡心盡責嘅 agent 嚟嘅。呢個事實點解我會咁講咧？第一，從佢幫我去睇樓，我叫佢過嚟福田，過嚟深圳灣，過嚟羅湖接我，佢都隨傳隨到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過到嚟惠州，佢全程都係即係陪住我走走趯趯嘅嚇，無論我呢個樓盤我唔要啊，或者剩嘅，佢冇 say no 嘅，亦都冇逼我買嘅，係冇逼過嘅嚇。提出嘅意見都非常之專業同埋有中肯嘅啊。第三就係最主要作為一個 sales 咧，係個售後服務同埋佢嘅態度嚇。阿明仔佢嘅態度係非常之和善啦、誠實啦，呢樣嘢係唔好話做生意，係就算做朋友係必須要做㗎嚇。呢樣嘢係人嘅本質嚟㗎嘛，係咪？順便問一問啊，楊生，我今期出呢條片，我冇俾錢你㗎嚇，冇叫你。冇即係講真啦，即係我哋呢啲義務嘅嚇，即係我都希望阿明仔即係後生就會有衝勁去為佢嚟緊所有嘅有緣嘅客戶咧，係真係盡心盡力咯，去幫助即係嘅客戶，無論佢買樓啊，或者過嚟將來要辦呢個居住證啊，買呢個社保啊、醫保啊都得㗎一手樓啊、二手樓啊、租盤啊，哇！你記曬阿明仔全部真係好叻，真係好叻仔，搞掂。係啊，即係呢樣嘢係我真係喺惠州好多中介但係我最終我係選擇咗阿明仔咯因為第一佢係冇脾氣如果我同你我俾生意你做，你俾脾氣我點解要俾生意你做咧？係咪啊？呢個係好緊要，好緊要。同埋咧，佢售後服務咧有乜嘢係盡責咧？譬如我過到嚟我約佢知我會同佢講，我過2日上嚟啦。或者阿明仔會WeChat 我楊生你幾時上嚟啊？我請你食飯咁樣上到嚟佢真係請我食飯，佢真係佢埋咗單我都唔知即係呢樣嘢。我覺得唔係真係個個能夠可以做到咯咁所以咧，即係其實總括嚟講就係話嚟惠州、大亞灣、惠陽，甚至乎我知道惠州好大㗎，買十里銀灘我都有好多朋友買十里銀灘我都有介紹俾阿明仔嘅咁人哋接觸到阿明仔之後咧，都話喂唔錯喎，你介紹阿明哥
佢真係哇非常之服務到位喎，即係咁樣咯係。即係呢樣嘢唔係我吹水嘅我都啲朋友都係多謝阿楊生支持，係啦。係啊，同埋咧我哋今條片啦就講到而家啦嚇，亦都非常之多謝阿楊生嘅分享啊！如果咧有朋友仔咧覺得即係今期阿楊生呢條片啦嚇特約嘉賓嚇，即係如果佢嘅一啲意見啦有對大家有幫助啦，希望大家幫阿楊生點翻個 like 嚇，同埋咧如果有朋友仔咧對我哋惠州啲樓啦感興趣。可以咧加翻我嘅 WeChat 啦，或者 WhatsApp 啦俾啲參考意見你都 OK 嘅嚇。但係有時咧，有時我可能喺度揸車咧，覆信息咧會慢啲，亦都希望大家理解下嚇。亦都多謝大家支持，記得點翻個 like 啊，同埋咧訂閱翻阿明仔呢個channel 啦嚇。新樓、二手樓租盤新樓咧有特別優惠嘅嚇，可以俾到大家嘅訂閱阿明仔呢個頻道咁咧就廢話唔多講啦我哋就下期見，拜拜。拜拜。